我係人生第一次喺咁多人面前表演吉他，同埋我又唔，因為在場有好多好叻嘅人，好 professional 嘅，但係我尚算係一個初學者啦。咁我夠膽出嚟獻醜已經係覺得有啲慚愧啊！我覺得咁樣。跟住突然間表下演嗰份，因為我冇時間背譜，因為我哋要趕住排舞台劇，好多嘢諗噶啦，唔係好多嘢背。咁跟住嗰個譜突然間跌咗落嚟喎，我已經嚇，咁我就已經盡量鎮定自己去彈啦，但係都係有彈錯，同埋我好驚影響成個 performance。咁我覺得嗰刻我係好內疚，係啊，好唔開心，同埋我覺得即係話好驚咯，我驚到喊咯。醫生話未如理想地埋口咯，因為呢排都好多工作，咁舞台劇又要跳舞，咁不斷都要跳，但係都有就住嘅，有啲 step 可能踢腳嗰啲就盡量避免啦。但係醫生都話，即係可能都要等多2個禮拜先可以完全康復到咯。